位於尖沙咀加拿芬道20號加拿芬廣場3樓。 셰프 존스 씨엔 코리안 뷔페. Happy Halloween！今日有 Ada 同埋我 Leon。안녕하세요。哇！呢度分好多個餸㗎，有廚師推介。熱食啦，有沙律、壽司、刺身，有 kimbap， 仲有軍艦壽司，當中有啲 kimchi 咁啦。呢度就係水果同埋蛋糕嘅。你睇下幾多甜點幾吸引，食邊件先好呢？呢邊呢就有 pizza 同埋啲炸物嘅，仲有啲韓國粉麵添。好啦，鏡頭一轉，哇！呢邊呢仲有韓國辛辣麵嘅自助拉麵機添啊，有汽水咯，仲有啲雪花冰啊，仲有雪糕添啊。仲有自助餐buffet一定必食嘅朱古力噴泉添啊！可以點下啲棉花糖啦，你睇下幾多冬甩、爆谷，仲有自製嘅麵包添。哇！仲有好多韓國嘅飲料添啊！哇！試下韓國直送嘅醬油蟹、醬油蝦。當中呢，亦都有啲韓國嘅街頭小食啦，超地道，仲有啲魚串添啊！哇！食邊件好先呢？即係大滿足啊！안녕하세요，저는 리언입니다。哇！超正！맛있다。哇！即係沉浸式感受韓國喺香港嘅味道啊！耶！哇！正！其實呢係我首次食韓國嘅醬油蟹同埋醬油蝦。你睇啲醬油蟹幾新鮮，喺香港就可以食到啦。韓國的味道。好好味啊！大家睇下啲蟹肉，哇，擠晒出嚟添。맛있다。哇，啲醬油同埋啲蟹肉呢，融活喺我口入邊啊！到食醬油蝦啦，你睇啲醬油蝦幾大隻，哇！啲蝦膏，好新鮮，哇！正，哇！你睇下呢粒咖啡豆形狀，哇！係咪咖啡味？真係咖啡味喎！哇！啲咖啡味好濃烈啊！必試。韓國嘅 pizza 好好味喎，好好食啊！韓國嘅 pizza 真係好好食喎，
試下呢個酥皮濃湯先，一定要試啊！哇，你睇下，真係好正喎！啲蘑菇幾大粒，食晒。哇，自製呢個雪花冰先，喺韓國呢已經風靡到嚟香港都好出名㗎啦。嗱，首先落啲士多啤梨醬啦，朱古力醬，加啲煉奶，加啲軟糖，加啲朱古力碎，仲有啲黃豆粉添，紅豆啦，哇，雜果啊，仲有啲紅絲絨碎啦，椰果，你睇大功告成，係咪整得好靚呢？哇！哇！好想快啲食啊！試下先，呢個 DIY 韓式雪花冰，好似有嘢 try 喎，睇下有啲咩 try 先。等我又排埋一份先，睇下有啲咩 try。哇！住呢度，哇！原來係有職場，有師傅咧職場咧剝嘅韓國紅蟹啊！又稱長腳蟹喎，哇，好正！職場人手剝㗎，你睇下，哇，好正！哇，長腳蟹，哇，好正！哇，啲蟹膏，哇，試下呢個韓式自助拉麵機先。哇哦！試新嘢，哇！呢首歌好好聽，肯定大家都會知道啦。Golden。首先呢，我哋揀咗辛辣麵呢個掣先啦。揀辛辣麵，係啦。咁呢，佢就會撳開始。3、2、1，倒數啦！哇，就好快速咁樣呢，大約呢，需時4分鐘左右呢，就可以煮到一個韓式拉麵、辛辣麵。咁當中呢，我哋整咗啲配料啦，有大大片芝士啦，同埋啲午餐肉咁樣啦，好似整到一個部隊鍋咁添啊！搞掂，為你奉上一個辛辣麵啊！哇，你睇下，已經整咗一碗辛辣麵出嚟啦，幾犀利！哇，芝士真係好邪惡啊！哇，就等我試下呢個辛辣麵先。哇！你睇啲芝士真係好邪惡啊！哇！你睇呢個真係風魔萬千嘅 K-pop 迷啊，包括埋我。係啊，咁我又試翻呢個雪花冰先，好正，真係好味。哇！你睇到紅豆幾大粒？紅豆真係好好味。맛있다。哇！你睇下呢隻長腳蟹，啖啖肉，真係好好味，正，同埋你睇下啲蟹肉，
飛咗出嚟添。嗱，你睇啲蟹肉係真係絕對唔係蟹柳嚟㗎，係真蟹肉嚟㗎。真係好正，感受到首爾嘅味道啊！唔講咁多，一於等用把鉸剪嚟剪下啲蟹肉出嚟食先。哇！你睇下啲蟹肉，哇！哇！仲有呢個蟹蓋添，你睇勁多蟹膏啊，勁正。等一啖食咗先，好味道，正。呢度好好咯，亦都有啲濕紙巾咧，可以抹下隻手啦。哇！咁我要試下食呢個辛拉麵先啦。哇！你睇下，唔知點解咧，用咗呢部拉麵機咧，係特別感受到韓國的味道嘅喎，真係，即係唔同自己喺屋企自己煮嘅味咯，直情真係好好味，喺韓國當地食到嘅味道。哇！第 round two 喎，哇正啊！我嘅目標咧就係食到呢個醬油蟹配紫菜飯團啦。哇！即場剝㗎，即場整俾你食啊！正，嚟自呢個韓國延平島直送嘅螃蟹啊！正。你睇個蟹肉，哇！齋睇個蟹嘅色澤咧已經好光鮮、好靚啦，肯定好好味啦！你睇下，配埋啲紫菜飯，呀正！又教埋你 one step、two step、three step、four， 哇！你睇下呢度我唱到興高采烈啊，因為咧呢度嘅成個氛圍咧都感受到首爾嘅味道啊，因為全部都係播緊 K-pop 啊！喺度食咧係特別開心㗎，因為我好鍾意韓國啊！手指都喐動啊！幫隻蟹做早操添啊！哇！你睇啲蟹肉勁多啊！俾你試下 Ada。配埋啲紫菜飯，真係好好味。哇！你睇啲蟹肉，哇！啲醬油咧同埋啲蟹肉咧，完全係滲晒入啲蟹肉度咯，即係必食推介，一定要嚟食啊！啖啖肉啊！仲有啲冬甩啦、炒年糕、腸仔同埋魷魚炸物啦。嚟到啦，呢個係韓國嘅人參雞湯啊，一定嚟到，一定要飲啊！真材實料，新鮮好味。話你睇啲雞肉同埋人參。Ada 都話啲雞肉好有人參味啊！你睇下幾好食，
踏入咧秋冬咧，更加可以養生滋補嘅添啊！你睇呢個冬甩幾色彩繽紛，仲有呢個炒年糕啦，同埋腸仔啊，都係韓國嘅街頭特色小食啊！哇，係 kimchi 啊，仲有啲 macaron， 呢個係魷魚嘅炸物啊，炸物魷魚，青口，仲要飲可口可樂啦，好攰啊 ，kimchi， 仲有韓國進口嘅雪糕雪條添啊！我就揀咗綠茶同埋布冧味，呢支就係綠茶雪條，勁正啊！而呢個就係布冧嘅雪條啊！你睇下雪條上面兩隻角就係歪人嘅耳仔啊！哇，賞花就賞得多啦！我真係想飲呢個夏威夷花茶啊！哇！你睇 Ada 好唔好食呢？布冧佢都話好食啊，係勁正喎！哇！我鍾意呢個夏威夷花啦，咁一定要試啦！呢個花嘅味道係點嘅呢？哇！呢杯花茶真係好好飲啊！哇！呢個布冧雪條都話唔錯喎，我都覺得正啊！哇！仲有呢個 DIY 嘅軟雪糕啊！話咁快呢就整咗出嚟啦，好好味啊！快啲嚟尖沙咀一定要試嘅韓式自助餐啦！